Hi YouTube，我係綠茶龍友，今日要同大家試下呢隻 DJI 最新嘅 Lighto One 啊！諗佢係而家應該 DJI 嘅航拍機 set 入邊其中一部最細嘅一部航拍機嚟嘅，因為我諗翻起我初玩航拍機，即係可能講緊10年前，10年前嘅航拍機其實嗰個 spec 嘅同而家呢一部2000零蚊嘅其實差唔多，甚至再渣啲嘅。但係而家呢一個249 gram 嘅呢個咁樣嘅 form factor 已經可以俾到好多功能我咧，我覺得呢件事係非常之抵嘅。咁由於機身重量係唔過250 gram 啦，咁喺世界各地好多地方都係唔需要考牌或者唔需要註冊都可以飛得嘅。Sensor 方面用緊1粒半寸嘅 CMOS， 錄影規格方面可以做到 4K 60格，同埋有一個慢動作模式可以做到 4K 100格嘅。喺呢個慢動作模式底下，其實個畫質係一啲都唔曳嘅，以2000零蚊呢個價位俾到呢一個 quality 我係完全收貨嘅。影相方面，佢係有4800萬像素嘅，顏色同埋 sharpness 都係超出我預期嘅表現嘅。大家可以見到，就算放大睇呢一部咁細嘅航拍機出到嚟嗰個畫面，其實以清晰度嚟講係真係冇得輸噶啦。咁但係呢部機咧都有少少限制嘅，例如佢係冇10bit嘅 D-Lock 啦，佢亦都冇一個拉打嘅避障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2000零蚊可以做晒咁多嘢，其實已經好抵㗎啦。咁如果大家想要嗰啲功能咧，其實你可以考慮下有部 X1嘅，個機身都係同呢部 Lighto One 係一模一樣嘅。咁個鏡頭就有少少唔同啦，同埋就多咗個拉打嘅避障嘅。大體上我覺得而家初步用落呢一部 Lighto One 咧，我覺得係幾滿意嘅，因為佢可以俾到一個好輕鬆、好 carefree 嘅狀態下，你都可以拍到一啲好靚嘅畫面嘅。咁縱使呢個2000零蚊嘅價位咧，佢都係有一個全方位嘅避障同埋一個全向嘅智能跟隨嘅模式嘅。喺部機嘅籮柚度咧，有個 micro SD card slot 同埋有個 USB-C 頭嘅。咁你插電嘅時候咧，係可以直接懟個尿袋落去俾電部航拍機嘅。咁同埋佢依然都係有一個好好嘅全高清嘅15km 嘅圖傳啦。咁其實成個 package 對於一啲新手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就算我有10幾年飛航拍機嘅經驗都好，我拎起呢一隻 Lighto One 用起上嚟，我會覺得佢係史無前例咁方便咁簡單嘅。嗱，所以佢呢個新手友好嘅程度係好誇張嘅。佢而家有一個模式咧，就係你直接打開部機，佢就會着㗎啦，連撳掣去開關都係唔需要嘅。咁亦都係你收部機嘅時候，都係就咁接埋部機咧，佢就會自己熄機嘅。呢樣嘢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但係我嚟到一樣嘢就係部 Lighto One 咧係冇 focus 嘅，即係佢好似 Action Cam 咁樣嘅，即係個 focus 係固定嘅。咁應該其他航拍機或者另外一部 X1咧係有 focus 嘅，即係你可以揀影近少少嘅嘢嘅時候，你會見到個 focus 會喐嘅。雖然個 sensor 好細，呢個效果唔係好覺嘅，咁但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呢樣嘢嘅。跟住呢個半寸 sensor 出到嚟嗰個畫質其實係比想象中好嘅，即係我平時用開嘅相機可能個 sensor 會大啲，或者佢可能會有多少少嘅 color mode 俾我揀。而呢一部機係乜都冇嘅，即係你係冇任何 control over 你嘅顏色啊各樣。但係你出到嚟嗰個畫面，我覺得以一個 standard 嘅 profile 嚟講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咁另外佢個電量亦都係唔差嘅，佢可以俾到差唔多30分鐘嘅一個 run time 你。咁其實以一個咁細型嘅航拍機係非常之足夠嘅。大家可以見到，例如呢一類以前需要好高技術先可以做到嘅一啲環繞嘅航拍 shot， 依家一部2000零蚊嘅 Lighto One 都已經可以好輕鬆咁做到啦。咁其實咧，你可以喺拍緊片嘅時候揀一個放大嘅模式嘅，咁你可以有1倍啦、2倍啦，同埋一個3倍嘅 crop 嘅。
咁3倍 crop 咧，其實喺我而家呢個 mon 度睇咧，都已經有少少朦㗎啦。咁但係我覺得有啲情況下，你用2倍 crop 其實都應該過到骨嘅。咁其實操作起上嚟咧，新手我覺得都一定好易控制到呢部機嘅，因為其實佢個避障啊各樣，其實而家係令到你基本上都唔需要點樣理話我會唔會撞咗部機埋啲樹啊或者嘢度，因為佢好快或者佢好遠就會 detect 到啊你前面有啲乜嘢，後邊有啲乜嘢，佢基本上就會停咗呢部機嘅，咁你就冇得話我間操要撞埋去嘅，因為你一定要熄咗個避障，你先至可以間操撞埋啲嘢度嘅。咁頭先講到嘅嗰啲環繞 shot 呢，其實而家有一個 spotlight mode，就係你只需要框住你想圍住嚟飛嗰個物件，即係而家我個人啦。然之後你就可以推左推右，又可以較快較慢，佢就會自動圍住你框咗嗰樣嘢嚟飛。其實係一件好方便、好神奇嘅事嚟嘅。佢就令到呢啲好複雜嘅畫面，而家好簡單就可以得到啦。咁總括嚟講呢，我哋初步玩過呢一隻 Lighto One 呢，我覺得係非常之輕鬆易用嘅。咁其實對於一啲新手入門用家嚟講，我覺得譬如去旅行啊，或者啲可能好似而家今日咁，我哋去郊遊、去行山嘅一啲咁嘅活動呢，你有部航拍機嘅身係可以拍到好多一啲比較有趣啲嘅畫面嘅。咁對於新手嚟講，我覺得呢部機冇投訴。唔需要諗㗎啦，基本上無腦入手就係㗎啦，因為佢而家嘅 feature 係可以令到你好容易就得到一啲好靚嘅畫面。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